大家好，又係慳家人啊！你加拿大嘅老友記啊，喂，有冇諗住呢？年尾啊喺多倫多呢就返香港啊？如果有嘅時候呢，買咗機票未啊？上次啊，加航呢做特價嘅時候都有同你講嘅喎，有冇買機票啊？嗰陣時真係好平啊，平成30%㗎。如果你冇買到呢，係咪真係蝕底咗呢？不過唔緊要嘅，如果你而家買呢個機票呢，究竟仲有冇咁平呢？有冇咩方法可以平啲、靚啲、正啲嘅呢？而家同你大家睇睇啊！如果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朋友呢，快啲訂閱一下啦，撳埋鐘仔，有咩新片你即刻知道啦。我都介紹好多關於加拿大啊、香港嘅唔同嘅資訊噶噃，特別係每個禮拜呢，都同大家睇下唔同嘅超級市場有啲咩特價貨品嘅。有興趣嘅時候記得啦，bookmark咗佢啊，仲有 share 啲片俾其他人啦，咁啊 like 下條片啦，俾啲鼓勵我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講啦。嗱，我哋睇翻 Expedia 佢呢一個嘅網站啦，睇下啲香港嘅機票有幾平有幾貴啦。唔知點解近排咧 Expedia 同呢個加航唔知係咪鬧翻咗呢？咁啊，我發覺咧有啲機票咧喺呢個Expedia 咧係冇晒加航啲機位，有咧都好貴嘅喎。咁我哋唔好理佢啦，試下睇下，揾佢幫我揾下喺呢個年尾有啲咩特價機票啦。如果我哋睇翻呢個時間呢，9月尾開始呢，都已經係叫做比較淡季少少啦。10月份啦、11月份呢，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時間嚟嘅。特別係如果你諗住翻去香港啊，或者去呢個亞洲嘅呢，11月份都係一個比較好嘅月份喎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嗰陣時嘅天氣呢，就唔會熱。而且亦都唔會太凍，可能係秋高氣爽，會更加之涼爽，更加之舒服嘅喎。咁啊，天氣嚟講算係一絕㗎啦。所以呢，今次我都諗住呢，不如11月呢翻去香港睇下點啦。咁啊，不如咁啦，試下揀13號同27號啊，去2個禮拜啱啱好啦。如果你要長啲時間呢，都得嘅。不過喺我呢個練習嘅時候呢，我就淨係同你揀2個禮拜睇下情況如何啦。好啦，揾到出嚟啦。咁啊，Expedia 話俾我知呢，原來而家我哋搭一個呢個由呢個多倫多飛返香港呢，大概價錢平嚟講呢，可以1550蚊喎。呢個價錢係十分之抵喎。邊一間航空公司啊？就係呢個中國東方航空啦。咁啊，轉機喺上海啦。咁呢一個嘅飛機票呢，佢嘅轉嘅時間得唔得呢？你睇下啦，由多倫多晏晝飛到去上海嘅夜晚，跟住呢等2個鐘頭呢，就已經可以轉第二架飛機飛返香港啦。雖然呢返到香港呢係清晨12點15分，咁但係呢喺香港都應該揾到的士啊或者機場巴士搭嘅。咁但係有冇其他好啲嘅選擇呢？如果要 Cathay Pacific 啊，要去到2600蚊啊，實在太貴啦。雖然呢唔使轉機係直航，但係對於我哋啲星斗市民嚟講呢，都係太貴啦。其他有冇第二啲選擇呢？例如呢一個嘅中華航空啦，喺台灣嚟講呢，佢就停2程喎。咁即係話我要停2個站，搭3程飛機先返到去，都唔係咁划算啦。其他仲有啲咩選擇呢？而家唔知點解係聯合航空呢，喺美國呢係貴到飛起啊！之前呢，可能係一半嘅價錢已經搭到啦，而家呢要1個 double 啊！咁所以亦都唔係一個可行嘅選擇啊！你睇下加航都要2260幾蚊啊，實在相當之貴啊！有冇啲咩辦法呢？咁啊，今次呢，我就用呢個中國東方航空呢作為一個藍本，然之後去揾下有冇啲好啲嘅 option。終於俾我發覺呢，哇！又食又拎咁滯啊！點解？而家同你解釋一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去佢自己嘅東方航空嘅網站嘅。咁啊，東方航空呢，就係呢個 Chinese Eastern 啦。咁啊 Chinese Eastern Airline， 咁你撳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啦，呢一個係個網站啦。你撳入去呢，就可以直接去到佢哋個網站噶啦噃。好啦，當你去到中國東方航空呢一個網站呢，你就可以嘗試揾翻下頭先我哋呢喺 Expedia 揾到嗰個機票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我哋揀嘅時間呢，就係由呢個嘅13號到27號嘛。咁我哋喺呢度呢，照揾翻啦 round trip 啦，就由呢個多倫多去香港機場啦。時間呢，就係13號到27號。當我撳呢個 search 嘅時候呢，就會知道佢呢度買同一張飛機票呢，價錢係幾多啦。你見到個價錢呢，其實係一樣嘅喎，1549個2毫2，同 Expedia 呢1550蚊呢爭個幾毫子，咁其實即係一樣價錢啦。咁但係有啲吊詭嘢，有啲奇怪嘢，想提大家分享下。跟住我呢個方法呢，你就可以免費旅遊上海2日，而且仲包埋酒店添啊，係咪好筍啊？
而家就同大家解釋一下啦。好啦，首先呢，我哋就睇下啲機票先啦。我哋同樣喺東方航空呢一個網站度揾同樣時段嘅機票呢，我哋就見到佢有唔同嘅 option 俾我哋啦。價錢呢，同頭先我哋喺 Expedia 一樣，不過呢，佢選擇呢就比起 Expedia 多好多。我哋睇到啦，第一班機呢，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喺Expedia 揾到嘅，就係由呢個多倫多3:25晏晝起飛到去呢個嘅浦東啦，上海浦東國際機場呢，就係夜晚嘅7:20，跟住呢，就等2個鐘頭嘅轉機時間，咁就可以由呢個浦東機場呢，就飛去香港啦。其實呢班嘅飛機唔係話唔好，你嘅轉機時間呢都係2個鐘啫。但係問題呢，就係你返到香港嘅時候係清晨嘅12:15，咁即係話呢，好多嘅巴士啊，或者好多嘅機鐵啊、巴士啊都未必已經有得搭咯。可能你要搭深夜班，可能深夜班個班次又少，然之後呢，你如果住酒店嘅時候呢，個酒店嘅嗰個 check in 時間可能又過咗啦，又呢樣又麻煩，嗰樣又麻煩，好似夜媽媽咁。所以呢一班機呢，感覺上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咁掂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試下退而求其次，睇下有冇其他 option。當我哋睇落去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啦，原來係轉唔同嘅班機返香港呢，佢收嘅價錢都係同樣噶啦。倒不如我就諗一下啦，如果我喺嗰度夜晚7:10到嘅時候，我諗下留喺呢個嘅上海停一日啊，係嘛？第二日盡量嘅時間越遠越好，跟住呢，就可以享受一下喺上海食下嘢啊，食下晚飯，食下早餐，然之後先搭飛機返香港，咁都幾好噃。所以呢，我就將佢轉成一個 multi-city 嘅旅程啦，由呢個多倫多皮爾遜國際機場啦，搭飛機直接飛去浦東，咁就13號啦。咁到達浦東嘅時候呢，上海浦東呢，我就喺嗰度停留幾日啦，停留4日啦，玩到17號先至搭飛機返香港，然之後喺香港呢，再停留1個禮拜10日到啦，跟住就搭飛機直接返嚟呢個皮爾遜國際機場啦。咁究竟價錢如何呢？即刻睇下先。好啦，價錢出咗嚟，你見到呢都係同樣嗰個起飛時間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去到呢個浦東嘅時候呢，都係同樣係夜晚嘅7:20嘅。咁啊，價錢呢就1711啦。呢個價錢呢，比起頭先我哋揀嘅1549蚊呢，相對地係貴咗106蚊嘅。咁呢106蚊其實可唔可以慳翻啲做啲其他嘢呢？而家跟住我就諗下啦，如果我由4日轉到3日嘅時候呢，價錢又如何呢？我就發現呢，3日又好，2日又好，個價錢仍然都係1711嘅。你會發現呢，我而家用呢個方法呢，就用呢個嘅唔同機程嘅方法，即係多點旅遊嘅方法，只不過停留喺上海2日嘅啫。咁但係而家教你一個方法呢，你就可以停留上海，而且你都唔需要俾貴啲嘅機票嘅噃。其實方法好簡單啫，只要你唔好揀 multi-city， 你揀翻 round trip 啦。一個 round trip 由呢個多倫多飛去香港啦，同樣都係13號到27號。當你搜尋嘅時候呢，你會發現啦，個機票呢就係頭先我哋喺 Expedia 睇嘅一樣啦，都係1549個2毫2嘅。但係呢，其實喺中國東方航空咧有條規矩嘅噃，如果咧你搭呢個嘅停留時間咧，你係超過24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當你係你另一程嘅飛機。如果係你嘅轉機時間係少過24小時咧，佢只係當你喺度轉機嘅啫。咁所以個價錢咧就會唔同嘅。因住呢個原因咧，我哋就睇下第一程飛機票啦。我哋咧就由呢個多倫多飛到去我哋嘅浦東啦，去到嘅時候咧就7:20，咁但係咧喺 Expedia 介紹呢一班飛機得2個鐘頭嘅 transit 時間咧，我就唔要啦，我哋就可以盡量延長喎，睇下我哋去最長可以去到幾時？呢一班機就最尾噶啦，我哋睇一睇啦，佢咧就係由呢個浦東到達嘅時候咧就係21:05，咁即係話大概夜晚9:05啦。咁然之後呢，佢就要等22個鐘50分鐘呢，先至搭另一班飛機由浦東呢就去香港。咁呢22個鐘嘅時間呢，我哋咪可以喺上海度出一出去，係食個飯啊，食個宵夜啊，食個早餐啊。第二日嘅晏晝6:10之前，我哋就可以起飛啦。咁啊，你諗下啦，我預我3個鐘頭返飛機場啦，我都係2點3點我都可以
起程由呢個上海市中心去到呢個浦東機場啦。咁就大大話都差唔多10幾個鐘，我哋可以喺上海度玩一玩㗎噃。就咁用呢個方法呢，我哋就賺取咗有1日嘅時間喺上海度遊覽啦。咁你會話啦，喂，唔多夠喎，得1日，上海咁大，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用同樣嘅方法喺返嚟嘅時候呢，再做啲手腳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玩多1日㗎啦。點樣？方法其實好簡單啫，我哋只要揀翻頭先，我哋揀咗第一程嘅飛機啦，即係然之後呢，我哋可以返嚟嗰程呢，我哋都用同樣嘅方法啦，用最早嘅方法，我哋咧就可以揀最早時間由香港飛去呢個浦東啦。喺浦東飛翻嚟多倫多呢，佢得1班機啫嘛。而嗰1班機呢，係喺第2日嘅13點25分嘅。嗱，好啦。呢一程飛機有啲咩特別嘢呢？你見到啦，最早嗰一班飛機呢，就係朝頭早7點40分喺香港起飛，然之後呢，佢翻到嚟去呢個浦東嘅時候呢，就係朝頭早10點30分，等嗰1個半鐘頭呢，就可以轉機走噶啦。當然啦，我就唔想咁快翻嚟啊嘛，呢一班機呢，我就唔要啦。咁啊睇翻跟住嗰一班飛機咯。朝頭早9點35分喺香港起飛，然之後呢，佢到達呢個浦東嘅時間呢，啱啱好係正午嘅時間嘅。咁啊，正午嘅時間啱啱嗰班飛機呢，就已經趕唔到噶啦嘛，所以呢，你就要 transit 啦。你 transit 有幾耐呢？就係第2日嘅晏晝12點先會搭到由呢個浦東飛去多倫多嘅飛機。咁你諗下啦，呢一間 non-stop 嘅，即係直航飛機，你有24個鐘頭留喺上海，呢度咪一整日。換句話講，即係加翻一開頭嘅時候嗰差唔多20個鐘，而家呢度24個鐘，咁即係話你大大話喺呢個上海度有3日2夜玩啊！佢嘅好處呢，就係1549蚊呢個飛機票已經包埋你3日2夜喺上海玩噶咯。咁即係話無端端平機票之餘，仲可以免費遊覽一下上海，唔使錢，幾正啊！除此咁之外呢，你會知道呢一班飛機呢，佢嘅行李呢，佢可以俾你 check in 2件免費行李嘅。咁即係話比起加航啊或者係其他航空公司呢，多1件啦。仲有一樣嘢呢，佢揀位呢，其實係免費揀位嘅。當然啦，佢係有限定一啲 preferred 嘅，咁你就要俾錢嘅。但係大部分呢，喺後尾機尾嘅附近嘅位置呢，佢都係唔使錢揀位嘅噃。嗱，當我咧嘗試揾下酒店住喺嗰2晚嘅時候呢，我就發現一樣好特別嘅嘢。當我上網嘅時候呢，我就發覺好似呢一間嘅東方航空呢係會包埋你酒店嘅噃。如果你嘅 long layover 呢係長過6個鐘而短過24個鐘嘅時候呢，佢就會送你1晚嘅layover 嘅酒店嘅噃。究竟係咪咁筍啊？我當然想揾多啲資料啦。咁啊，當我一揾嘅時候問下 ChatGPT 啦，佢就話俾我知啦。如果呢你嗰張飛機票啊，嗰個開頭呢係781個曲呢 fare code 係781嘅時候呢，咁你就係一個 discount 同埋 special economy 嘅機票啦。但係呢，你就有可能 eligible for 呢個 free transit 嘅 hotel 咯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機票係781開頭嘅時候呢，咁即係話我可以免費住1晚酒店，係咪咁筍啊？如果咁樣嘅真係嘅話呢，即係話佢免費送咗3日2夜嘅旅行俾我喺上海玩，然之後包埋我2晚嘅酒店，咁啊真係筍到唔恨咯。而家咧就等我同你分享一下我點樣去訂呢間酒店啦。其實好簡單啫，當你訂好咗機票之後呢，你就要開通你自己嘅戶口啦。當你開通戶口嘅時候呢，我話俾你知，你係唔可以用手機開嘅，因為手機呢，佢好奇怪地呢，要你問你攞呢個嘅 passport 佢嘅 NFC 嘅，即係話你嗰個嘅磁片啊。咁啊，我哋呢個加拿大嘅護照邊度有磁片嘅咧？大陸先有啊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係唔可以用手機開通你嗰個戶口嘅，我哋就會唯有咧上佢個網站，然之後開通啦。喺網站度咧，佢需要send 一個短信喺你嘅手提電話去認證，然之後咧就輸入你嗰啲證件資料已經得噶啦，就唔需要話真係有一本實體嘅去俾個 scan 啊定點嘅。當你開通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睇到你自己嘅飛機嗰個航班啦，你可以將你嘅航班資料加入你 account 度啦。當你加完入去嘅咧，你就可以喺佢嘅呢個網站度咧揾呢
呢個 online service 啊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個叫 transfer service 嘅呢一個網站呢，真係可以我見過咁多個航空公司網站裏邊講呢最雞嘅一個啊，所以呢好唔方便嘅。咁但係呢，跟住呢個方法呢，你就會揾到噶啦，揾到呢個 transfer service 嘅時候呢，你就要 click 入去噶啦。好啦，當你 click 咗入去嘅時候呢，你就喺左手面 transfer service 撳咗呢，你就會見到右手邊你啲航班出嚟咗啦。因為呢呢兩班嘅航班呢都係屬於781呢個類型嘅，咁佢呢就一個 book 嘅 icon 俾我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撳咗入去啦。當我撳咗入去嘅時候呢，佢俾得翻啲 information 我啦，我就睇睇之後呢，我就覺得 I have agree 咁就 OK 啦。答咗佢之後呢，我就可以揀房咯，唔通真嘅？佢咧就有兩邊選擇嘅，一係咧就 double 房，一係咧就 single 房。我哋撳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輸入我哋嗰個嘅乘客資料啦。佢又真係好雞嘅，一定要揀下男女啊，剔晒啲嘢，再加埋另一個客人嘅。你見到呢，佢係俾你揀雙人房同單人房，但係問題呢就係，如果你揀單人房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混雜你去同一啲唔同嘅陌生人去住嘅。總之係同 gender， 同係男同係女呢，佢就會求其執一個俾你啦。當然啦，你可以同個酒店講嚟加錢啦，加錢呢，佢就可以俾你要一個嘅單人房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係兩個人一齊去嘅時候呢，咁咪冇呢個問題啦。咁啱啱好我哋4個人，所以呢就揀咗2間房啦。當我哋揀晒2間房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答 OK 啦。OK 嘅時候呢，佢就同我話俾我知啦。你間房已經 book 好咗啦，到時呢，你就可以攞個 QR code，然之後呢直接同嗰個嘅人士講就得噶啦。我要係靜嘅啦，亦都係 smokeless， 唔好吸煙啦。跟住呢，就俾翻個 contact number 佢啦。呢個 contact number 呢，係可以係加拿大電話嚟嘅。咁啊搞掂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 confirm 咗佢啦。confirm 嘅時候，如果佢話俾你知 booked it，跟住俾埋 QR code 你呢，咁就搞掂噶啦。你見到啦，我已經 book 晒所有噶啦。咁即係話呢，我就可以有免費房住啦。上海沙海國際酒店啊，呢一間酒店呢，就係專係同呢個嘅中國東方航空呢就聯營嘅。咁所以你到時呢，只需要攞住呢個 QR code 俾佢 scan 入去，咁你就可以免費入住噶啦。好啦，聽完係咪一嚿雲呢？唔緊要，而家同你做一個簡介啦。首先呢，我哋第一日呢，就由呢個嘅11月13號呢搭呢個嘅晏晝飛機呢，就由呢個多倫多飛去浦東，上海浦東嘅。咁到達嘅時候呢，就係14號嘅晏晝7:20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嗰一晚已經夜啦。咁你出到關閘嘅時候呢，可能已經9點啦。咁你9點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直接坐呢個嘅機場嘅你可以 call 呢個機場嘅酒店嘅電話，叫佢過嚟接你啦，或者你搭的士打的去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去到酒店嘅時候休息一晚啦。喺第二日嘅時候呢，晨咁早你就可以喺15號呢就搭車出去上海浦東上海呢個嘅市中心啦，行個圈食個早餐，感受一下上海嘅氣氛。然之後呢，食完個晏晝2點幾3點鐘呢，就搭車翻去機場。然之後機場度呢，6點10分準時搭飛機呢，就飛翻香港啦。飛到翻香港嘅時候呢，就係夜晚嘅9點05分，時間啱啱好啊！攞埋行李出到去酒店嘅時候呢，大概11點鐘到啦，咁就可以瞓覺，然之後呢就繼續你香港嘅行程啦。到翻嚟嗰程又點樣呢？翻嚟嗰一程呢，我哋就係11月26號啦。咁我哋就係朝頭早9點35準時搭飛機，由香港飛去上海浦東啦。去到上海浦東嘅時候呢，啱啱好就係正午嘅時間咯。26號正午時間，跟住你就可以出去玩啦。咁啊27號呢，出去玩啦，玩1日到啦。咁啊差唔多夜晚嘅時候呢，可以翻去酒店度。到第二日呢，朝頭早喺酒店度啊，或者喺機場度食個早餐，然之後就搭飛機12點鐘正午嘅時候呢，就飛翻去多倫多啦。呢度係多倫多啊，寫錯咗啊，唔係香港啊。好啦，翻多倫多嘅時候呢，就會係27號嘅晏晝1點25分 PM。咁啊，記住叫人嚟接你飛機啦。好啦，我哋講下有啲咩好處啦。第一件事呢，就係最平嘅價錢機票啊，你基本上揾唔到一張咁嘅來回機票呢，可以1500幾蚊搞掂噶啦，連冇監視添嘅，呢個價錢就相當之抵啦。第二個好處呢，就係你免費可以有上海3日2夜嘅旅遊啦。呢3日2夜雖然呢就分開頭同尾，咁但係計埋都係3日2夜啊。而且啊，仲有2晚嘅免費酒店俾你。呢2晚酒店呢，嗰啲升級呢，
就3.5星嘅3星半係嘛？咁啊，你話係咪差呢？一定唔會太差，好亦都一定唔會好噶啦。咁但係仲包埋朝頭早嘅早餐添嘅喎。當然啦，可能你嘅寧願出面食下一啲上海嘢都可以啦。咁除此之外呢，你嘅座位選擇呢都係免費嘅喎。咁啊，當然佢有限制，一啲位呢你係唔揀得嘅。跟住機艙尾嘅位置呢，大部分位呢都係可以俾你揀嘅，無論係喺路口位啊，或者中間位啊，近窗位呢，你都要選擇嘅。我睇翻嘅時候呢，基本上係大概64行以後。咁即係大概有10零行呢，你都可以免費揀位嘅。當然啦，你要坐前啲，早啲落機呢，你咪要俾錢啦。仲有一樣嘢好呢，就係佢有2件嘅寄艙行李啦。佢嘅寄艙行李呢 total 係2件嘅時候呢，比其他航空公司呢係多好多㗎。因為呢，好似加航咁呢，可能1件寄艙行李啦。如果你好多行李要帶嘅時候呢，亦都唔係咁方便啦。另外，佢嘅飛機呢，4程飛機嚟講呢，全部都係直航嘅喎。無論係呢個多倫多去上海啊，上海去香港啊，或者調翻轉頭咁樣呢，全部呢都係唔需要轉機嘅，相當之唔錯㗎。仲有一點唔記得提嘅就係話呢，我哋有2晚住喺上海酒店嘅，我哋呢就唔需要攞行李出嚟嘅，因為呢，如無意外呢，嗰啲行李呢會直接去到你嘅 destination 嘅，即係話如果我哋由呢個多倫多飛去香港嘅時候呢，喺上海期間呢，你唔需要攞行李嘅，咁即係話呢，你就要將啲隨行物品啊，譬如啲梳洗嘅嘢啊，想換嘅衫呢，就帶喺呢個手提行李度啦。當你係到咗呢個上海浦東機場嘅時候呢，你就拍籮柚，行李都唔使攞，然之後咧就直接出去，去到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就直接翻酒店，去酒店，然之後休息完咗之後啦，第2日咧就可以拍籮柚咁樣去走去呢個上海嘅機場，跟住咧就搭翻飛機繼續你嘅行程啦，係咪相當之正呢？同樣翻嚟嘅時候咧，喺香港亦都係啲行李會直接由呢個飛機咧就直接係送到去多倫多嘅，咁即係話你唔使攞出嚟啊，相當之簡單方便嘅。你諗下，去旅行唔使諗，唔使擔心你啲行李要寄運，係咪好舒服呢？所有以上講咗咁多嘅優惠，咁多嘅好處呢，都係1549蚊2毫2啊。不過呢，呢一個價錢呢，就要直接喺中國東方航空度先可以行到呢個計劃噶。如果唔係，你 Expedia 呢，就冇呢隻歌仔唱啦。至於呢個中國東方航空波音773飛機好冇搭呢？等我下次去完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你有冇試過搭過中國東方航空啊？你有冇試過用呢啲方法喺嚟拗一啲嘅免費酒店呢？有嘅時候不妨喺下底留言度傾下你啲感受喎。好啦，我係慳家人啊，下次同你再傾過啦。如果揾到筍嘢嘅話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如果你想睇晒全部 menu 呢，入我網站就可以睇得到噶啦。點樣做？睇下下面條片就知嘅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請大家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